怕生命也許曲折，這愛幻化這一夜，誰亦害怕困於每種死結，無力迴避過天與風雷亂躲。誰人曾憐憫過情迷遊離心窩？那歲月裏曲折種種分享過，命運仍屬於我，人時常交錯。如能重尋再看，別問為甚風魔，通宵着卻一次狠狠摔倒過，將不老的未磨滅，前事訴說前途。齊哥，一路順風啊！搞錯，我做鬼都唔會放過你㗎。喂，要怪都唔好怪我哋兩個啊，係怪我老細。嗱聲啊，趕住收工咧。你哋冇事啊嘛？我會搵人救你哋噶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唔使死啦。係啊，老婆，我發覺啲差人真係好可愛，同你一樣都係咁可愛啊！醫生，你睇，佢而家點樣啊？唔好樂觀，佢刀傷好嚴重，就嗰個腎功能已經完全喪失咗一半，另外一半只剩翻30%，而且仲越嚟越嚴重添。咁有啲咩可以做到㗎？不過做腎炎狀手術啦，不過除此之外就冇其他辦法㗎啦。咁幫佢做手術啊？輪候名單好長喎，我哋院方盡可能幫佢諗辦法啦。唔該你。你醒啦？你阿爸阿媽點啊？啲差人揾到佢，佢哋冇事啦。我係咪就死啦？你唔好亂諗嘢啦。醫生睇過你，佢話你冇事嘅。我發咗個夢。我見到阿媽，佢喺度等緊我。發夢啫嘛，唔係真嘅。係真嘅，我成日都發呢個夢，好驚㗎。你攰啦，你慢慢瞓一陣間覺。我哋世人最開心嘅就係娶到你，一直以嚟我都好妒忌陶初，我妒忌佢比我得到更多你嘅關心，我接受唔到你咁錫佢，我要叻過佢，因為我驚冇咗你。你話我知，你愛佢多啲，定係愛我多啲？你信唔信都好，我最愛一個係你。真嘅。聰，你做咩？聰，你冇事啊嘛？醫生，講大話。
阿榮心呢幾晚啊，晚晚都扭計啊，扭阿媽。辛苦晒你啊媽。有咩咁辛苦啫？嗰係我孫嚟噶嘛，而家有翻啲經驗都好。我記得以前湊你同阿欣嗰陣啊，真係拿手唔成勢啊。唔該。你老豆啊，成日喺度咿咿我我，話你做咩捐個腎俾阿聰喎？話阿聰呢份人啊，唔死都冇用喎。而家唔死都要坐成10幾年監，你捐個腎俾佢啊，咪賺晒。咁阿聰始終都係我老公，咁佢有事我唔可以唔理佢噶嘛。咁你都講得啱嘅。媽，真一個人好攰噶，又唔開心。雖然阿聰係做錯嘢，但係警察都拉咗佢啦。我哋唔好再憎佢啦。而家永心越嚟越大個啦，如果佢知道我哋唔中意佢阿爸嘅話，對佢心理會有影響噶。婷婷，爸，哇！你今日面色好咗好多喎，你估下邊個嚟探你 ？Rita， 好返啲未啊？你點唔翻出嚟㗎？阿陳其實好人嚟㗎，佢良心發現喺阿天未出事之前咧，佢去咗商業罪案調查科幫我澄清，佢話條數係阿天逼佢改嘅。佢雖然判咗有罪，但係轉做污點證人。你冇事我就安樂晒啦。正所謂善有善報，惡有惡報。嗰條衰仔判15年監咧，有排佢捱啊！我諗如果佢有得揀啊，佢一定揀自殺添啊！爸，都過咗咁耐啦，唔好再提啦。咁係啫，係啊嘛！我為我個孫女着想啫，我唔想俾人話佢有個奸底嘅老豆啊！你出少句聲得唔得㗎 ？Rita， 我而家做緊嘢㗎啦，中華同類似啲嘢咧，我攞翻晒嚟做。應承我，做翻以前充滿霸氣、充滿信心嘅陶楚紅。喺拘留所入邊，我諗得好清楚㗎啦。你放心啦，我會好積極。我打算用 Michelle 嘅名義捐一間學校出嚟，等大家永遠都掛住佢。咁啊幾好喎，仲好有意義添啊 ！Rita， 我真係估唔到你仲會嚟睇我。大家咁多年朋友啦，仲講埋啲咁嘅嘢。仲記得咧，嗰陣時你坐監嗰陣時，我嚟探你。而家咧，竟然要你嚟探翻我，真係世事難料喎！阿塔，真係好對唔住。我同你律師傾過㗎啦，佢話雖然係判咗3年，但如果你行為係好嘅話，2年零一定會放翻出去㗎啦。都好，其實喺度嘅生活咧都幾好㗎，幾正常。我諗我第日出翻去咧，我都唔會再食丸仔㗎啦。咁就好啦。其實娛樂圈都唔係咁適合你嘅啫。翻出嚟之後，正正經經咁揾份工做啊。我會㗎啦。其實我而家對呢個圈咧都冇咩留戀啊。阿塔，其實我真係要好多謝你。如果唔係你肯捐翻個腎俾阿聰咧，到時佢係起咩事上嚟，我起碼俾人判誤殺。咁嗰陣時我真係一世㗎啦。佢始終都係我老公，就算我做錯咩事，我都唔可以見到佢死都唔夠嘅。你仲愛佢啊？話晒兩夫妻啊！佢判咗幾耐啊？15年。你有冇睇過佢啊？你肯救翻佢，你都唔會睇佢。其實我已經唔嬲佢㗎啦，不過見到佢都唔知同佢講咩好。咁不如唔好見啦。咁又係，唔開心嘅嘢冇謂記住佢啦。喺裏邊有冇人蝦你啊？梗係冇啦。樣嘢都要小心啲啊！我會㗎啦。我仲諗住咧，趁呢段時間讀個鹹濕 MBA 課程添。咁咪幾好，俾心機啊！我會㗎啦。哎，黃老細，
啊？點啊？捱得慣唔慣啊？我冇做大老細好耐㗎啦，同你哋一樣係監躉嚟。你一樣可以做老細㗎喎，我哋幾個照住你咪得咯。呢度一樣可以要乜有乜，係冇女咋。我咩都冇晒㗎啦，你哋唔使嘥時間啊！我冇錢㗎。切，你説個個冇㗎啦，出邊有啊嘛，叫你屋企人拎嚟。我冇屋企人㗎。啊！你仲扮嘢？呢度個個知你老婆係香港公主啦。對唔住啊，你哋可唔可以俾我靜下？喂，人哋又想靜下，我哋唔好煩住人啦。好啊。大老細，前台身外唔係心咁孤寒啊！入到嚟多少都要散啲㗎啦，唔係有排你手啊！醒目。各位教育界嘅朋友、老師、各位來賓，我陶楚紅就係識做生意，一向好少教育界嘅朋友。香芷茵小姐係一位好出色嘅演員，我今次用佢嘅名義去捐贈呢間學校，希望各位同學可以參加多啲課外活動，例如戲劇班、歌劇班，等香芷茵小姐嘅星星藝可以得到一個延續。多謝各位。簡啊！如果阿欣在天有靈嘅，今日一定好開心。陶生，其實真係好多謝你，到而家仲咁掛住阿欣。阿欣同皮餅係我最好嘅朋友。係咧，陶生，過兩日你得唔得閒啊？咩事？阿爸阿媽註冊結婚啊！註冊結婚？其實咁多年嚟咧，佢兩個都冇正式註冊㗎。阿欣曾經講過話想佢兩個結婚，咁咪諗住去註冊咯。咁恭喜晒啊！平平個女婿咋，如果唔係叫佢做埋花女都得啊！幾好啊！嚇，陶生，到時一定要早啲到。一定一定。多謝。爸，好緊張啊？呢個係緊張啫，硬係覺得呢度啲冷氣唔係幾夠咁啊！嗱，講明啊，你娶咗我之後唔可以後悔㗎啦。喂，孫都有啦，你估玩啊？啊，陶生話應承我嚟㗎，點解咁晏都未嚟㗎？人哋好忙㗎。話到定到嘅。喂，陶生，多謝多謝，你真係有口齒。做生意係講口齒嘅。哇，伯母，恭喜晒，你越嚟越靚喎！多謝多謝。咁多嘢做得行得開咩？靠自己安排嘅啫。恭喜我！做咩恭喜你啊？生化港都買到爆晒棚啦，經緊第二期。咁真係要恭喜你喎 KS 決定入股做我 partner，咁多年嘅心願決定可以完成。咁你咪好開心啦！我打算5年之內咧，一定可以同佢平起平坐。仲係咁大野心啊！一係就唔做，要做咧一定做最。咁又係。香勢輸家珍，到你哋啊！咁啊，成個老襯從此被困啦。今晚就請你個老襯食飯啦。嗱，你講㗎，我哋入去啦。入去啦，係入去。影相啊！影翻張靚相先。拜拜。攰唔攰啊？唔攰。媽，我幫你補下粉啦。仲補咩粉啦？都幾廿歲咯。哇！你真係冇咁講喎。你問人哋啊，話你係我家姐啊，大把人信啊。幾時學得把口咁滑？
氹得阿媽唔開心啊！我講真㗎，平平啊，你知唔知一個女人可以靚足好耐㗎？你唔應該為咗以前嘅事而浪費自己嘅青春。知㗎啦，媽，我咁大個女啦，我自己有打算㗎啦嘛。連排骨嗲都揾到個好歸宿，嫁咗去加拿大都唔知幾幸福啦。你又唔好咁硬頸啦，你明知道有一個人默默咁喺度等緊你㗎，你知㗎。媽，我仲未離婚㗎，而且係Chris阿欣嘅未婚夫，你唔好亂咁諗啦。阿欣都死咗成年啦，而阿聰又要坐15年。你唔好成日俾啲婆媽嘢嚟綁住你自己啊！而家已經21世紀啦，你估仲估到18代咩？我而家真係咩都唔想再諗啦，淨係想俾心機湊大永心，將來嘅嘢將來先算啦。咁即係要等幾耐啫？總之遲啲先算啦。希望大家會中意頭先呢一首歌啦。跟住咧有段特別嘅新聞報導，尋晚赤柱監獄有4個犯人逃獄，其中一個係前雷氏集團主席雷子聰。咩啊，永生？你話帶我去見爸爸，點解仲未見到佢㗎？你爸爸佢……你講大話，我要翻屋企。永生，放開我要翻屋企。你聽我講，頭先我講錯咗。其實我係爸爸嘅朋友嚟㗎。你媽咪今日病咗，我嚟接你放學陪你去玩㗎。你公公婆婆咧？佢哋去咗醫院陪你媽咪啊嘛。我冇講大話㗎。唔信你睇下。點解得你同媽咪嘅？我爸爸咧？你爸爸負責揸機啊嘛。我爸爸點個樣㗎？你爸爸好似叔叔㗎。真嘅？係啊。不過你爸爸靚仔好多。係咪㗎？係真㗎。做
乜嘢啊？叔叔啊，我急住，我想去廁所啊！叔叔帶你去廁所啊！忍多陣啊，忍多陣。唔得㗎，唔得㗎，我要入嗰邊㗎。叔叔唔入得嗰邊㗎，去呢邊啦嚇。唔得㗎，媽咪話我唔可以入男廁㗎。有冇人啊？有啊，咩事啊？裏邊有人啊，叔叔唔入得去㗎，去呢邊啦，好嗎？唔得㗎，我唔入得男廁㗎，我好急啊，我賴啦。咁點算啊？叔叔快啲啦，我真係好急啊！忍住嚇，忍住，好快，好快。得啦，得啦，快啲入去，叔叔喺出邊等你啊，小心啲啊！點心啊？得未啊？叔叔啊，我整濕咗條褲啊，咁點算啊？等陣，我幫你諗辦法啦嚇，等陣。雷太，係咪你自己親戚朋友，又或者係你自己屋企人帶走咗你個女唔知啊？唔會㗎，我個女返咗幼稚園2年，每日都係我接佢放學，從來唔會有第二個人去接佢嘅。咁會唔會你屋企啲老人家接走咗佢放學，你又唔知啊？我打個電話俾所有人，真係冇人嚟接過佢啊！冷靜啲先。嗱，雷太，你咁出名，係咪有人同你玩啊？冇人同我玩啊！阿 Sir，我而家嚟報案㗎，我唔見咗個女咧，可唔可以幫我揾翻我個女啊？雷太啊，我哋一日有20-30單咁嘅案㗎，個個唔見女，我咪好唔得閒。你哋警方係咪有咁嘅態度處理件事？雷生，有咩貴幹啊？我係雷太嘅朋友，雷太個女而家失咗蹤，我懷疑同今朝逃走嗰幾個犯有關。點解咁講呢？其中一個逃犯，亦都係雷太嘅前夫，亦都係個細路女嘅親生爸爸。咁點呢？我有相信懷疑個細路女係個逃犯帶走嘅。雷子忠係一個非常危險嘅人。如果佢個女有啲咩事，係咪你哋警方負責先？同我即刻揾你個頭過嚟。招呼雷生先。唔使啦，我唔想浪費警方嘅精力。好，去做嘢。唔該晒你啊！唔使。咁耐冇見，鼻再咁大嘅？我鼻好臭咩？唔係啊，咁樣幾好啊！而家生發光啲生意上咗軌道㗎啦。我而家係行政會議成員，周不時幫啲市民做好多嘢。我睇周刊見到你女朋友幅相啊，幾靚喎 ，model 嚟㗎。啲細侄女嚟嘅啫。咁多年朋友啦，仲加我？我一生人有2個女仔，我最中意都冇揾到。你話其他女仔，我會唔會睇上眼？陸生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唔該，你哋警方即刻盡快處理件事。冇問題啊！我哋已經全力調查緊㗎啦，同埋我哋會派夥計去阿雷太屋企監聽佢所有嘅電話，同埋保護阿雷太㗎。唔該晒。唔該晒你啊！夠放心。揾到我個女我就放心。你嘅事即係我事啫。你笑起上嚟好似你媽咪啊！叔叔，你唔好食煙啦，媽咪話壞人先食煙㗎。叔叔唔係好人嚟㗎。嚟，玩咗咁耐，攰唔攰啊？唔攰。你媽咪有冇講你爹哋去咗邊度啊？
媽咪話爹哋去咗好遠好遠嘅地方做嘢喎，佢好耐先翻嚟啊！如果我曳咧，佢就唔翻嚟啦。咁你屋企除咗你同媽咪之外，仲有邊個一齊住啊？公公婆婆啦。冇叔叔咩？冇啊。同叔叔喎，佢唔係同你哋一齊住咩？唔係啊。唔係？你諗真啲，同叔叔好錫你媽咪㗎。我記得啦，陶叔叔，我生日嗰時，佢送咗一隻啤啤熊俾我噶，但係好耐未見過佢啦。叔叔啊，好肚餓啊！叔叔同你買嘢食。雷子聰呢種咁嘅人，正式生啊女朋友，死啊女街坊。我做過佢外父啊，我都唔爭佢啊！今次俾我揾到佢，我就斬開佢一嚿嚿。望咩啊望？講下犯法㗎？阿叔唔使咁燥嘅，咁燥整種龜苓膏吔下啦。阿細啊，個女已經好煩㗎啦，仲講啲咁嘅嘢做咩啫？依家嗰條氣唔順啊嘛！幾位，我已經喺你哋電話嗰度咧 set 咗個跟蹤器。如果黎子聰打電話翻嚟咧，你哋盡量拖延時間。你哋講得越耐，我哋越大機會可以跟到條線。唔該晒。我哋已經將黎子聰列咗為危險人物。上頭亦都非常重視呢單 case， 我都好希望可以盡快拉到佢。我哋會同警方合作。盡量拖延時間。喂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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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聰係咪你啊？聰？係咪個衰仔啊？俾我講啊！我只係想同你一個人講嘢。你而家喺邊度啊？你係咪同永森喺埋一齊啊？永森而家好安全，我只係想見下佢啫，我唔會傷害佢。我好掛住你。我知你唔會傷害個女啊，但而家啲差人真係揾緊你噶，你帶住個女會好危險噶。你交翻個女俾我先啦。陶祖紅對你好唔好？你信又好，你唔信又好。我同佢淨係朋友嚟嘅咋，冇我阻住你哋冇喺一齊咩？我唔想再同你解釋啲乜嘢，俾翻個女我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俾少少時間我想見多個女一陣，我應承你一定會帶佢翻嚟。我今次見完個女，可能冇機會再見到佢㗎。等我求下你啊！我真係好掛住個女，你俾翻個女我先啦，好唔好啊？12個鐘頭，12個鐘頭之後，我一定會送個女翻嚟。點啊？佢講咩啊？我哋已經出到個電話咧，喺半山個電話亭嗰度打嚟，我哋有夥計跟緊。唔該你啊，一定要救翻我個女翻嚟啊！你哋放心啦，我哋一定會盡力。喺呢個時候咧，你一定要相信警方，永森店冇事。永森，食雪糕。我哋翻到屋企未啊？好攰啊！媽咪去咗睇醫生，仲未翻屋企啊！我哋行多一陣間街先。哦。攰，叔叔抱你好冇？嗯。喂，頭先嗰個咪好似今日新聞賣嗰個逃犯？逃犯唔係話使唔使報警啊？叔叔啊，點解你行得咁慢嘅？條路好短嘅咋，行得慢啲就可以行耐啲。咁叔叔同永森一齊嘅時間咪會長啲咯。點解啊？因為叔叔中意永森，想同永森做耐啲嘅朋友咯。叔叔講個故仔俾你聽啊，好嘛？好啊。從前呢，有個王子啊，佢俾個女巫落咗咒語，將佢變成一隻青蛙。王子好慘啊，連佢爹哋媽咪都唔知道㗎。佢住喺皇宮嘅大水池裏邊，每日淨係識得呱呱呱呱咁樣叫喎。
佢希望有人聽得明佢講乜嘢，知道其實佢係一個王子，唔係一隻青蛙。個王子咧只有一個辦法，就係要遇到一個真心愛佢嘅女仔，錫佢一啖，就可以青蛙變翻王子啦。如果我錫你一啖，你變咗我爸爸咁就好啦。你錫我一啖啊！叫聲爸爸。你仲係叔叔都冇變到爸爸。叫聲爸爸。我唔叫，你整蠱我嘅。你好中意畫畫㗎？係啊。呢幅咩嚟㗎？老師叫我哋畫爸爸媽媽。你淨得媽咪冇爹哋嘅？因為我未見過爸爸，所以我唔識畫啊。你啲功課做得好叻喎，媽咪教你㗎？係啊。媽咪錫唔錫你啊？錫。你錫唔錫媽咪啊？錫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媽咪走。喂，企度！警察，你喺屋企度。對手。佢喺房瞓緊覺。我嘅白姐，冇啊！我被差人打咗一槍，真係論盡。我上嚟係想問你，我以前咁樣對你，你仲怪唔怪我？記得晒啦。點解你冇同平平一齊？平平係好守規矩、好嚴肅嘅女仔，你要好好珍惜佢。我同佢冇嘢。我係問你，點解你哋冇喺一齊？佢越好，我就越尊重佢。佢唔中意嘅嘢，我唔會俾佢壓力。我都係叫白車。唔好啊！你叫白車，啲差人會嚟。我想見平平。放心啦，佢喺邊度啊？佢冇事，佢瞓緊覺。終於見到你啦！點解會咁樣㗎？我應承過你，交翻個女俾你，我做到啦。只可惜我同佢玩唔足12個鐘頭。點解要走出嚟啊？我掛
住你，我想見你。唔值得㗎。我坐監咁耐，你從來都冇嚟探過我。我知你仲嬲緊我，啱嘅。我以前做咗咁多衰嘢，你唔原諒我係應該。呢啲係個天對我嘅懲罰。我每日都會點支煙，向着個天祈禱。我希望個天俾個機會我，再見你兩母女。今日我終於見到啦！我哋去醫院嗰度，我哋去。嚟唔切啦！阿媽喺嗰度等緊我，佢企咗喺度好耐，佢入晒手啊！我要跟佢走啦！冇。我好對唔住阿 Chris， 好對唔住。明你，原諒我。阿 Chris 係好人嚟嘅。走。我記得我第一次見你，你着住粉紅色衫、灰色裙，戴住副眼鏡，紮住啲頭髮，你卜穿頭，我仲俾咗條手巾仔俾你。嗰陣你好可愛喎，好靚。車咧，個車仲未嚟嘅，好快嚟㗎啦，好快會嚟，你休息一陣，好講多嘢。唔使嚟啦，我唔痛啦，我有啲眼瞓，瞓陣就冇事㗎啦。如果我唔係咁堅持，點都唔肯去探佢監嘅話，或者阿聰都唔會死。咁死對佢嚟講，可能一種解脫咧。係咧，釋囚協會份工做得慣唔慣啊？幾好啊！啲仔女好聽話。我而家咧仲幫佢哋排緊個舞台劇，諗住遲啲咧去老人院嗰度表演俾啲公公婆婆睇咯。真係下定決心唔入娛樂圈。做啲釋囚嘅阿媽咪幾好。你咧？你有咩打算啊？我想俾心機求大榮心啊！咁陶生咧有冇見過佢啊？好耐冇見。喂 ，Rita， Chris， 今日有冇時間？做咩無端端揾我啊？想約你食餐飯，見下面傾下偈。咁好啊，9點鐘見啦，拜拜。又話好耐冇見，冇呃你㗎。難得佢揾翻你，趁住呢個機會把握
下啦。送俾我㗎？今日你生日，你仲記得？記得。以前冇同你慶祝過，而家補償返。Happy birthday！ 多謝。有個願先。嗯。有個咩願？唔講得俾你聽㗎，講咗俾你聽會唔靚？又嚟選香港公主啦噃，點啊？有冇揀中邊個啊？有啊，揀咗一個7年前嗰個你。做咩仲要逃避？我冇逃避啊！你有逃避。我哋曾經有個開心嘅日子，當時壓力好大，大家覺得好辛苦。我作出咗個錯誤嘅選擇。都過咗佢咁耐啦，仲講嚟做咩啫？所以要補償返，要補償你嘅，要補償我嘅。唔使啦。嫁俾我。對唔住啊，唔可以。冇所謂嘅，大家都單身。我曾經真係好中意、好中意、好中意你，就因為同你分手，我先至會嫁俾阿聰。但同佢相處段時間，我真係愛上咗佢。唔講你唔知啊，其實到而家我都仲好愛佢。我而家最想為佢做嘅就係好好咁樣湊大個女佢，其他咩都唔想諗啦。話唔定過幾年佢又好似我咁樣參加香港公主，延續我嘅故仔。2006年香港公主冠軍就係劉雪萍小姐。一刻的抱怨纏繞我未幸，原是泡沫會遠飄去，無用懼怕生命也許曲折，這愛幻化這一現，誰亦害怕困倦每種死結，無力迴避過